車好易超速頭先呢段。靠右咯，你中意？都係咁嘅動作咯。先睇鏡，睇鏡，打又 show 多車，冇車，跟住就過啦。再 shoulder 一嘢，應該過緊嘅途中你都要 shoulder 嘅，同埋呢度減速嘅。即係過緊你都唔好話我望完就唔望 ，OK？ 你80個位，你80個位後邊閃你啦。你80嘅，我唔係有個 New Driver 牌咩？佢仲喺度閃乜鬼啫？唔耐煩。有 New Driver 牌 Student Driver 牌，佢喺度閃乜鬼啫？你慢啲，你慢啲，佢特登係 break 你，你冇慢嘅。反正你拍慢，你同佢鬥慢咯。邊講我又唔趕時間。即係呢啲時候真係好想舉個中指嘅。冇啊，冇佢咪慢佢事咯。啊，你加翻啲。反正你落到去都係50啫嘛，30到50應該。Continue for 800 meters. 啊，呢度好線啊，不能太快嘅。呢度50嘅。頭先錄咗啦，頭先嗰度錄咗啦。冇啊，佢中意慢你咪繼續慢咯。反正你 Student Driver 更加可以慢嘅，其實大條道理。佢咁樣真係好無禮貌。佢係㗎。